大家好，今日又要介紹一部港式嘅鬼片俾你哋睇啊！真係又好笑又驚險。呢套片呢喺中國大陸同香港呢就叫做《猛鬼差館》，喺台灣呢就叫做《灰星踢豆》。呢套片嘅陣容就厲害咯，有呢個張學友同許冠英嘅領導主演啦，跟住仲有劉南光啦、胡楓啦、司馬燕啦同鐘發添。導演呢就係劉鎮偉，編劇呢果然有王家衛同劉鎮偉喎。王家衛同劉鎮偉真係好 friend 嘅。張學友真係好好戲㗎，做咩片都似嘅，笑片都 OK。咁仲要加埋呢個許冠英嘅冷面笑匠型嘅搞笑明星呢，咁就哇呢套嘢就 perfect 啦。雖然呢套片係1987年，但係嗰陣嘅化妝都唔錯喎，裡面嗰啲鬼怪啊、啲鬼啊、僵屍啊都化得係好逼真同幾恐怖添。呢套片咧真係好好笑，但係我覺得都係要歸類喺黑色幽默喜劇嗰種類型咯，即係佢嗰種搞笑咧係有少少抵死嘅。咁呢套片嘅恐怖程度都好厲害，因為第一我頭先講過佢啲化妝幾勁啦，嗰個故事咧都幾陰森恐怖嘅。咁例牌都要講下故事嘅內容嘅。咁呢個故事咧就關於喺香港某一間嘅警署嗰度咧就有啲鬧鬼嘅事件，由劉南光飾演嘅慣犯遇到太陽嘅時候就突然之間就化成灰，好神奇。咁成個人就好似人間消失咗咁。其實劉南光咧已經變咗隻僵屍噶啦，所以一見到陽光咧就會灰飛煙滅。呢間警署咧其實就出咗名鬧鬼噶啦。咁傳說就話咧，每當盂蘭節嘅時候咧，咁就啲蛙鬼咧就會全部走晒出嚟，就會搞到咧好多靈異事件會發生嘅。後來不單止係小鬼出現，亦都有一隻大嘅日本嘅吸血僵屍王，然後咧搞到呢個成個警署咧就雞毛鴨血。點解會咁厲害呢？原來呢個警署以前係一個日本侵略香港嘅軍營，咁後來日本戰敗咧，就唔少日本兵咧就喺呢個地方咧就切腹自盡嘅，所以咧就怨氣就好重，就好猛鬼嘅。因為喺劇情裏邊就發生啲意外，導致呢個僵屍王咧就被釋放，所以咧就搞到咧呢個警署同埋啲警察咧就一鑊粥。咁故事嘅發展會如何呢？由呢個張學友同呢個許冠英飾演嘅警察，能否可以將呢個僵屍王打敗同解決個所有問題呢？咁就請各位有興趣嘅觀眾好好欣賞呢部經典嘅港式鬼片啦。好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咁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臨走嘅以下4部曲啊！好多謝晒你哋，拜拜咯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